咁咧就今日揸車周圍行啦，租咗咁，但係咧行咗一輪啦，一直向南行，行到好遠啦，而家爭啲出咗地圖添啊！而家咁喺某一個 shopping centre 嗰度咧就拍低咗，咁而家叫做咩 Grand Plaza 嗰啲叫做 Grand Plaza shopping centre 嗰度，咁問咗人啲路啦，咁而家知道點行翻去㗎啦，睇下翻唔翻到去啦。唔知去咗邊添。去㗎啦，而家翻緊去啦，揾到條路啦。就嚟應該翻到去中心㗎啦，而家希望今次可以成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嗰個 Mount Coot-tha 咧已經係我探路完畢啦。咁而家咧就喺呢個死喺邊度 Lookout 嗰度應該係Range View 嗰度 ，Range View 嗰度。咁而家就會行呢度啦或者行呢邊咁去嘅。然後咧今次喺邊咧？我哋去呢一個最大嘅 National Park 嗰度，去嗰度嗰個中心睇下，攞啲資料睇下咯。嗱咁路咧就 plan 咗啦，唔知行唔行得掂啊今次。哇！順利到達呢個 Brisbane Forest Park Headquarter Information 啦，今次 plan 條路都好成功，條路好易行啊都。咁好啦，依陣間咧就去呢個 Information Centre 度攞啲資料，咁 plan 下咧嚟緊個3個月啦，可以行山，行咩山咧？真係正啦 ，OK 喎啲路，啲山路嗰啲幾好啊。